由信念沿路带领，从迷雾里找光明，步入最黑暗路程，人都没有身影，寻遍现场没见证，全凭直觉做反应，专心细意去聆听梦像眼睛。凡人用双眼如何望见，心眼无从搜遍，真相困于光源背面，害怕一串挂念成为弱点，才伸手去剪，围城内失神仍能遇见，感觉原来未变，还有另外苦也是甜，别怕有些眼泪模糊视线，情怀原是当天尘埃未掩。今届大律师公会嘅主席，我系志在必得嘅。我真系冇谂过你会咁样洗横手啊！系郭一凡应承咗佢，如果佢选到主席嘅话，商界会无限量支持佢开一间法律学院。一直以嚟值得我交心嘅唔多，嚟到今日，我觉得你要谂清楚，你究竟企我呢边，定系企你师父嗰边？我真系唔觉得呢个世界系非黑即白。我同佢唔再系朋友。我妈妈个心被人偷咗啊！如果系入殡法院告呢间医院，佢哋质疑你健康系咪急需要做心脏移植，我会帮你安排个记者招待会。文文啊，文文，你可唔可以帮我签个名啊？我由我第一日中意你嗰阵咧，我已经将你个名纹咗喺呢度啊！你睇下，我求下你啊，你可唔可以帮我签个名喺呢边膊头添啊？纹身合格相信我真系好中意你噶，有几多人？会中意你中意到将呢个名纹上自己嘅身度啊，系咪？你唔好辜负我啦，我会好伤心噶。你帮我签啦，好唔好啊？多谢你啊，多谢。Thank you。唔好意思啊，阻住大家采访，真系唔冲凉。诶，文律师，记者会仲未完噃，做得咁急嘅，点解唔留耐啲啊？都攞咗签名啦，唔好再阻住晒啦。你唔使继续教姚敏点答记者啦咩？佢一個人喺上面啫，你放心噶。姚小姐係我哋嘅客人，麻煩你唔好再騷擾佢。真係估唔到，香港1445個大律師，偏偏就會遇到你。本來呢單 case 咧，我交俾伊華啦。既然你係我哋對手，睇嚟我要親自落場。好啊，親自落場總好過做遙控軍師嘅。到時見。好，就咁玩。3年前姚敏就做过呢个搭桥手术嘅，咁可以证明到佢真系患有呢个心肌梗塞。但到而家，佢究竟系咪严重到要做呢个换心手术咧，就要再查先知。我问过医生，如果心脏有事嘅人，佢哋嘅血液循环就会差，尤其系手指部分咧就最明显噶啦。但系佢头先帮我签名嗰阵，佢只手依然系好稳定、好有力嘅。不过呢啲系我嘅感觉，并唔系咩有力证据啊。咁即系下一步。我哋就找到姚敏的病情比马如玉轻的证据。只要我哋可以找到证据，就可以阻止到姚敏打尖，攞翻原本系捐俾心仔妈咪嘅心脏。文生啊，我想单独同你倾几句。简 Sir 啊 ，Thomas 嚟咗啊。坐。唔该，师傅。有咩消息啊？范世昌晏昼上咗大律师工会，决定退出参选今届工会主席。你已經退出了大律師公會選舉，我知莊已經被他挫到散曬，但我哋冇理由就咁放棄噶。佢越係搞得多小動作，就越係證明佢今次參選係另有陰謀。其實我真係唔怕任何人同我爭，我只係覺得個范世昌佢仲未夠班。而家只有一個人可以同佢爭，嗰人就係你。只要你肯參選，我可以做你副手。我哋即刻同埋其他拍檔組織一支新嘅莊同佢冚過。其實你睇唔過眼啦，簡少雲佢咁霸道係咪？我哋冇理由眼白白咁睇住佢冇對手之下
坐上主席呢個位噶。Sorry， 范律師，我諗我真係幫你唔到。即係法庭以內，我都話叫做仲有啲辦法嘅。法庭以外，我同一個普通人冇分別嘅。但係你係一個可以法庭上面同簡少宏勢均力敵嘅人啊！即係選戰呢個遊戲咧，我真係唔夠簡少宏去投。不過我可以應承你一樣嘢，如果你繼續選嘅話，我嗰一票一定投俾你。如果你都唔肯出嚟同佢合，簡少宏一定贏啦。你嗰票俾唔俾我，根本就冇分別。媽媽，你食個橙先啦，食完個橙會快啲好翻噶。心仔乖，媽媽知道你乖。愛醫生，同你介紹啊，佢係邵律師邵美娜。馬律師你好啊，你叫我 Eva 得噶啦。我係院方嘅代表律師，想同你傾兩句。仲有咩要傾呢？院方開咗一個好優厚嘅和解協議，想你放棄起訴院方。哦，原來你係衰人嚟嘅。心仔，媽媽好攰。馬律師，不如你試下聽完再走都未遲啊。馬律師啊，如果你肯放棄起訴嘅話，院方會負責你往後所有嘅醫療經費。當然亦都會繼續積極咁樣幫你揾合適嘅心臟，仲會準備一筆和解金俾你同心仔，金額係500万。我乜嘢都唔要，我淨係要你哋俾翻個心臟我媽媽。馬律師，點解要嘥時間打官司呢？我知道院方已經請咗一個好有份量嘅大狀，但官司繼續打落去嘅話，你勝訴會好低㗎。喂，小美娜，新仔媽咪係我哋嘅 client 嚟㗎，唔該你哋唔好騷擾佢啦。係咯。翻公司都就嚟開心啦！如果你嚟見我咧，係 OK 嘅。咁樣嚟見佢哋，好似唔係啱規矩啊。馬律師啊，請你考慮清楚。如果單官司輸咗嘅話，你唔單止冇咗個心臟，頭先我所講嘅其他嘢你都會冇。你唔為你自己諗，都為心仔諗下。我走先。心仔媽咪啊，佢哋而家梗係咩都會應承你，叫你放棄噶啦。我哋同醫院打緊官司噶嘛。你要相信盲盒啊，佢一定可以帮你过到呢一关噶。继续维持个心肺循环，等单 case 嘅结果出嚟之后，再准备拔喉、摘除心脏、准备移植。呢段时间你睇紧啲啊。放心啦，我知点做院长。咁我翻出去做嘢先啦。点啊？同我两母子倾成点啊？馬如果唔肯停下和解，我真係估唔到盲買佢咁罕有嘅，都竟然有兩個病人適合等呢個移植手術。既然呢個血型咁罕有嘅話，如果姚敏拎到呢個心臟，咁馬律師就等下一個機會，唔係好美。計埋病人可以用嚟等嘅日子，我可以話個機會係等於零。其實姚敏嘅病情唔係真係惡化得咁快。佢真係比馬如玉更加需要個心臟。器官移植委員會係有機制評分，我哋係睇數據、睇病情、睇報告。每一次開會都同一個報告，就係姚敏比馬如玉更加需要呢個心臟。唔通連你都覺得我會攞病人、攞醫院、攞委員會嘅聲譽嚟教飛？對唔住，爹哋，我唔係咁嘅意思。OK， 咁你又睇緊啲啊？唔好俾啲傳媒人亂咁上嚟醫院揾馬如玉問長問短，我唔想啲記者因為呢件事亂寫新聞，話我哋蝦佢兩母子。我知點做。啊，係啊，林林啊，嗱嚟緊咧，我哋將會同一個跨國集團合併，需要律師幫忙。嗯。酬金係八位數嘅，咁你試下問下你師傅會唔會推咗手頭嘅 case 嚟接呢一單 job？ 爹哋啊！你不如直接同我講，你係想師傅退出爭心臟嗰單 case， 等你個姚敏可以安安樂樂咁樣做手術啊嘛。我好清楚師傅嘅性格咧，佢就絕對唔會退出噶啦。你可唔可以顧下爹哋嘅感受？我真係唔想我自己個女同我個女朋友喺法庭上面打對台。係你個哎呀女朋友喺輪候名冊上面打尖先嘅。如果唔係心仔，都唔使揾我哋打呢單官司啦。輪候名冊上面的先後次序是委員會根據病人實際的情況而作出決定的。
我嗰日喺記者會度見到姚敏咧，佢雖然冇化妝，但係個樣咧望落仲精神過我噶喎。爹哋啊，我係你個女嚟㗎，你做得出啲乜嘢，我點會唔知啊？係你出手影響委員會嘅決定㗎，係咪？我唔同你講呢啲。你知唔知道姚敏嘅心臟移植手術要暫緩啊？有人質疑咧，姚敏可以優先接受手術，係因為郭生你介入喎。傳聞你同姚敏拍緊拖喎，係咪真㗎？咁多位，緋聞點可以當真㗎？姚敏而家拍緊嗰部戲係我投資嘅，咁我當然會關心佢嘅健康狀況啦。不過我要強調，我絕對唔會用非法嘅手段去幫佢。馬女士，你要記住。你聽聽我講嘢，陣間同醫院律師見面咧，係上法庭嘅前奏嚟嘅。你將成件事交俾盲盒啦，你相信佢，佢一定會幫你攞翻原本就係屬於你嘅心臟噶。嗱，馬女士，一場官司嘅路向係可以有好多變數，你係咪有其他諗法？律師。我唔想再爭，想接受院方嘅和解協議。係咪佢哋又私底下揾你啊？你可以同佢哋講㗎。乜？點解你唔要個心啊？只要我唔再告，佢哋就免費為我醫病，又可以同我揾個心，仲俾500萬我。500萬喎，500萬可以買到啲咩啊？買唔到你條命喎！呢個病情最多可以撐多半年，喺咁短嘅時間之內，佢哋點可以揾到另一個慢買血型嘅心臟俾你啊？阿媽，我唔要嗰500萬啊，我淨要你冇事咋，冇再勸啦，我要和解，唔好啊，文新合。你講下嘢啦！你係佢嘅代表律師嚟噶，師傅啊，你幫下口啦。馬女士，我想你再考慮清楚，係咪真係接受對方嘅和解協議？係，明白。咁咪照你意思，媽媽，陣間我哋就去接受對方嘅和解協議。個心好難先至有㗎，你知道馬女士想要乜嘢？你哋可以覺得我冇人性，不過我覺得佢呢個選擇未必錯得曬啊！如果袁素人一方願意撤銷起訴嘅話，院方會繼續負擔馬女士嘅醫療費用，都會繼續配對合適嘅心臟做移植手術，同時俾出500萬。啊，馬女士，我頭先同你講咗，千祈千祈千祈唔好接受呢個協議啊嘛！如果你接受，生命是無價，幾多百萬都不值。由於馬女士她的血型是屬於盲買血，亦都是非常罕有的血型，所以很難先找到合適的心臟，不排除要去到外國接受治療。所以我希望將金額提升至800萬。OK， 我們會盡快準備份協議書給錢。另外亦都因為馬女士血型的關係，我希望院方可以發起更多宣傳活動，吸引更多人去驗血，參加器官捐贈計劃，提供馬女士佢得到心臟的機會。我哋可以反對和解唯一的方案咧，就袁素人要無條件撤銷起訴。如果唔得嘅，法庭見。好啊，法庭見。隨便坐。可以和解，點解唔和咧？係都要擺上法庭嘅。你而家將我同醫院嘅聲譽攞嚟交飛啊！就係為咗你同你間醫院嘅聲譽，呢場官司係冇得和解，一定要打落去嘅。而家直接受影響個唔係佢，係我啊！你同郭生兩個人啊，已經俾傳媒綁埋一齊噶啦。爭心臟嘅事咧，通曬天啦！有人利用呢一樣嘢咧，去打擊阿郭生。萬里咧收咗郭生嘅錢，所以將個心臟咧就優先俾咗姚敏。咁既然係咁，和解咪最好辦法咯。用800萬去和解，即係咧俾一粒子彈俾佢傳媒去攻擊你咋？咁擺上法庭係咪唔會有你所講嘅問題出現先？我同郭生咧係意見一致嘅，
呢場官司咧，我都講，一定要堂堂正正咁打，徹徹底底咁打贏，咁先至可以保住你同你間醫院嘅聲譽。你唔可以周圍走㗎。小律師話你一日未出庭，你都唔可以周圍走㗎。咁同困住我有咩分別啊？仲係等我未病死啊，我都屈死啦！我而家一定要出嚟唞下氣㗎啦。就走噶啦，好快噶啦！你系咩人啊？你入嚟做咩？阿敏，其实我系你个大客 fans 嚟噶。由你第一套戏到而家咧，我就已经中意你啦。你第一套戏叫做《来自火星的女人》。fans？ 系。我控制唔到我自己。我知道我而家咁样嚟系好唔慢，但我想同你讲，当我知道你个心有事嘅时候，你知唔知？我好担心，我好伤心。其实我成日都做乜阻住我同阿敏倾偈？我成日都谂，如果可以嘅话咧，我想将我心同你交换。我心其实都好靓嘅。小心啲啦，李小姐。喂，你睇下佢，鬧人鬧到咁好中氣，邊有可能佢心有事啊？邵律師，你嚟得啱啊！我就係頂唔順啦，日日韞喺度。簡大狀有冇話我要韞到幾時先走得啊？之前我哋已經同你解釋過，我哋就係要將傳媒同大眾對你嘅印象定格喺記者會度。佢哋越記得你病到面無血色嘅樣，就越對單官司有利。見到自己啲廣告俾人抽起曬。我越嚟越唔想爭個心臟，還掂我本身都。小姐啊，啱啱保安將頭先嗰個男人交咗俾警察啦。頭先有人入過嚟，嗰個男人衰衰格格咁，會係我嘅粉絲。你離開咗間房幾耐？幾分鐘啫嘛。No， 呢房揾高度 cam 啊！側邊，我哋換房。呢单官司已经唔系你一个人嘅事。总之，我哋上庭之前，你千祈唔好立乱出房。即系而家想查下姚敏究竟有冇病，有几严重都查唔到啦。我肯定呢个女人系诈病噶咯，边有人病到好似佢咁精神，闹人闹得咁爽嘅啫？头先姚敏个助手话，保安交咗个男人俾警察，即系高局失咗手。查少少嘢都查唔到，由佢去差馆踎下啦。呢度，呢度。唔該。阿差，差，你快啲放我出去啊！我喺入邊，我諗翻起好多嘢。你有冇諗起過你第幾次利用我啊？第幾次嚟講？我係公職人員，有規有矩嘅。如果我有一日真係俾人炒，係咪你養我啊？好啊，我養你啊。上次你同癲姐嗰單嘢都仲未同你計。喂，嗰段片你睇到噶嘛？我同佢根本就乜都冇做過。嚟啦，你咪嚟放我走啊！入邊好辛苦啊，真係。你今次真係好彩啦！我 show 咗俾佢經理人睇你上次去佢握手會嗰啲相，佢哋先至相信你係真 fans 啊。喂，咁我真係佢 fans 嚟噶嘛？你講事實咋？你冇講咁多大話㗎。得啦，總之佢哋唔供你啊，你可以走啦。知我成日都点你做嘢，不过应承你啊，我一定唔会令到你冇咗份工。
Eva 嘅，有冇喺部 cam 入边索到啲咩俾翻嚟？头先 Eva 知道有人入嗰间病房之后，即刻申请转房，所以索唔到。唔系啊嘛，喂，等我仲啊力尽艰辛先氹你话差佢放翻我出嚟啫。Eva 佢好细心，如果唔系，我哋嘅计划已经 work 咗。你就谂起单 case， 玩得玩咗成晚啦。唔系啊，我谂紧我同 Eva 之间嘅关系。你同 Eva 咩关系啊？我同 Eva one night stand， 本来我哋已经同意咗保持朋友关系，不过佢好似想再进一步。几时嘅事啊？中午。你估到我不收你啦？真系我唔收到。我呃你嘅就 stop， 我唔收。但就你裝完 cam 之後啊 ，Eva 佢就即刻入咗間病房嗰度去探姚敏，我一直同燕姐喺律師樓，我去邊度見 Eva？ 啊？咁點解你要咁講啊？我做緊一個實驗。你頭先聽到 one night stand 呢三隻字，你即刻就上曬腦啦！你完全冇用正常嘅思維去分析過我頭先講嘅嘢究竟啱定唔啱，係咪啊？喂，咁我 San Diego 出咗名一火遮眼。我個腦啊，仲邊有咁多空位啊？可以分析咁多嘢先得噶。你一聽到 one night stand 呢三隻字，就影響咗你嘅正常嘅判斷能力，即係話姚敏都會因為佢個病而影響到佢嘅判斷能力。喂，等陣先，你好似有啲道理想講俾我聽咁。啊，佢三年前係咪做過一次心臟搭橋手術啊？係啊，我諗佢真係需要換心嘅。喂，大手術嚟㗎，唔好真係貪得意咩？即係話佢個病情只不過冇馬女士咁嚴重，同屬盲埋血嘅心臟又咁重要，所以佢先偽造病歷誇大佢個病情啊！即係話佢個病歷係假嘅，咁佢呢三年入邊一定做過一啲嘢係同個病情唔相符嘅咧。嗌家咧，我即刻去查。等陣先，你聽日要上庭喎。喂，我唔知查唔查得切㗎。老規矩，你有你查，我有我喺庭拖時間。就咁話。喂，唔係喎，你聽日對手係簡少雲嚟喎，你拖唔拖到啊？我本來都犯緊，不過以你頭先嘅表現，我已經諗到個方法。咩方法？同 Eva one night stand。哦，同 Eva one night stand。志哥，就係咁啦。師傅，啱啱收到消息，范世昌有入紙參加大律師公會選舉，今次名單有啲唔同，范世昌係選副主席。咁主席咧？文新合。柯院长亲自嚟叫停我个手术嘅，咁柯院长有冇同你解释叫停手术嘅原因？佢话有一个比我更严重嘅病人需要个心脏，佢哋都有个委员会安排咗嗰个心脏俾咗嗰个严重啲嘅病人先。呢一份系我当事人嘅医疗报告，入边好清楚显示我当事人嘅心脏系病情严重嘅。如果喺半年之内唔进行换心手术嘅话，佢嘅存活率系零。报告下，马律师，我要请问你，柯院长除咗同你解释手术叫停嘅原因之外，仲有冇同你讲其他嘢？唔记得啦。当日柯院长同埋两位委员会嘅成员同你讲。香港的器官移植守則咧係先救嚴重嗰一個，你對柯院長咁講法有冇印象啊？有，不過有就得啦。嗱，佢哋經過商議之後咧，就決定將俾啲病情嚴重嘅姚小姐派你前面接受手術。你當時講過啲咩嘢啊？我唔記得啊。你係點下頭，又講一聲好，你記唔記得啊？我。記得你霎時間收到院方嘅信息，唔記得曬嗰啲細節咧，就好正常嘅。但當時你講一聲好，就表示你已經接受咗院方嘅安排噶嘛。但係而家咧，又對院方提出訴訟喎，咁啊對柯院長、對院方，甚至對阿姚小姐都唔公平㗎。反對辯方律師冇考慮我當事人係一個長期病患者，而且佢只係得小學嘅教育程度。我當時喺霎時之間根本唔清楚應該點樣去面對呢啲複雜嘅醫療問題，只係好委屈咁講咗句好，而辯方就將佢演繹成我當事人完全清楚並同意接受院方睇落專業、實質無理嘅決定。文大狀，馬女士嘅證人嚟㗎，佢已經為佢自己講過嘅嘢負責㗎。每年有過百宗嘅老人騙案，如果好似簡律師你頭先咁講嘅話，咁嗰啲專呃老人家嘅詐騙集團就唔使負上任何法律責任啦。
咁唔通院方強加於我當事人嘅呢個決定，唔可以係一個騙局咩？文律師，法庭係講理據、講邏輯嘅地方，而家仲未審、仲未判啊嘛！你唔好一次一次去誤導陪審團，對院方咧做失實嘅指控。法官閣下，我收翻騙局呢兩隻字。不過我必須重申，我當事人係一個教育程度唔高嘅重症病人，喺病人同醫護之間，院方係掌握住資源同資訊嘅一方。我唔理代表院方權力核心嘅柯院長有冇意識到呢一點。不過我想大家記住，我當事人係喺治療期間，資源同資訊受到嚴重不對等嘅剝削。簡律師，我知你就嚟出選大律師公會主席，但係見到你咁漠視我當事人作為病患者嘅權利，講真啦，我對你嘅選情真係有啲擔心。文律師，我想請你啊檢討一下，你提出嘅反對合理或唔合理啊？仲有啊，而家係我盤問嘅時間，你借題發揮，阻住我盤問㗎。我只係針對你誤導性嘅言論作出反對啫，要檢討嘅應該係你喎。你唔係第一次上庭。我面雙方律師，請你過嚟。兩位都唔係第一次打官司，唔好喺法庭咁莊嚴嘅地方大吵大鬧。如果唔係，我會去大律師公會投訴你哋擾亂法庭秩序。文律師，我知你一直為弱勢發聲，但係請你個發言唔好越撐越遠。明白，法官閣下。簡 Sir， 喺呢個庭入邊，你嘅資歷係最高，但係請你控制一下情緒。呢場官司係法律界嘅焦點，好多同行睇住嘅，你都唔想難底㗎，係咪？本席宣布，現在休庭，下晝繼續。Cut。我知道你今天心煩，不如一陣嗰場等我嚟。原來係咁，公心為上，呢個紋身俠真係多怪招。你嘅意思係佢有心激你？不過佢應該好清楚，佢咁樣做係贏到呢場官司嘅。佢仲有後著。簡Sir咪入邊？係啊，同阿依凡喺埋一齊。過去。頭先仲未鬧夠咩？未。簡Sir，好嘢噃！時間啱啱好。就係我出庭之前就宣布自己參選大律師公會，目的咧就打亂我嘅情緒，影響我嘅發揮。Good job。最衰簡Sir，你唔嬲都兩錢肉緊啦。如果唔係，我勝算係多兩分啊。講真啦，當時我真係嬲噶。不過回心一諗，打官司喎，如果冇啲挑戰，有乜好玩啊？你用嘅係法庭以外嘅招數，係我教嘅。我睇你今次點樣贏。我要贏嘅唔單止係呢單官司，仲有大律師公會主席呢個位置。我要話俾你聽，簡少宏呢三隻字已經。夠再喺法律界度叱咤風雲噶啦！你嘅時代已經過噶啦。哦，我等你。出去走先。喂，唔 work 喎！你師傅完全唔受你影響，我咁點算啊？即刻打俾嗰個，睇下佢嗰邊有冇料。得啦，查緊啦，等等啦。啱啱先至話完你，你又借我過橋，話就話 casting， 咪走入嚟查案。係啊，喂，我真係嚟 casting， 我想做演員好耐噶啦。不過只不過咧，咁啊又順便查埋案咯，一舉兩得，係咪先？其實姚敏咧，佢呢間電影公司入邊拍過好多套電影噶。我嚟呢度咧就係揾下，究竟有冇啲證據可以證明到佢個病情根本就冇咁嚴重嘅。咁我心啊就可以俾翻呢一個心仔個阿媽啦，係咪先 ？Oh my god！點解明日香嘅 poster 會喺度啊？哇！揾咗好耐都揾佢唔到啊！你做乜嘢啊？咁難得見到真跡，梗係要望多兩眼啦。擺翻好佢啦。我睇完就會擺翻好佢噶啦。而家唔係事必要你講，我都話你所講嘅嘢會用紙筆記錄低，成為呈堂證供。OK， 睇完。姚敏啊，佢嘅 location 系八楼啊，喺八楼度拍《美人鱼恋曲》喎。八楼？八楼系菲律宾附近嘅一个岛啊，嗰度最出名嘅就系。你哋喺度做咩啊？
我哋嚟 casting 咯。系真系要跳舞噶？冇办法啦，盲月佢哋等紧噶，我哋咪当好似以前咁咪得咯。你哋唔好挂住倾偈啦，开始啦。俾份合約佢哋啊！哦，好啊！真係啊！啊，多謝你好意，考慮一下先啊！我問你查到啲乜嘢？起碼我查到，就算唔係我哋唔做呢行啊，都可以做明星啦！咦 ，Madam？ 石仔明，你做咩喺度啊？我一撈翻正行，副導演啊嘛。咦 ，Madam？你做到咁，你又老咩啊？第二十五期訓練班啦。等陣，你係副導演啊？係啊。咁就啱啦。同美人魚戀曲嘅《白鹿愛景》咧，我已經 copy 咗派一邊噶啦。到佢最後爛咗尾都唔會出到街。唔該曬。Madam， 見係你有先幫手咋？如果唔係當初你幫我同個官求情，個官都唔會判得咁輕啦。其實你都係拖阿婆底褲啫。不過下次咧，溝翻啲後生啲啊，唔該。知噶啦，咁我翻嚟做你先啦。啊，好啦，拜拜。吃慣啦佢真係，喂點啊？喂，唔好搞出人命啊！我只係唔想俾人揾到任何嘢。係，老闆。警察停車！唔該。夾曬我 ，Go Go！ 可唔可以請你講下診斷同埋治療嘅過程啊？当时我觉得胸口好噏闷，我去咗睇医生。医生话我有条心血管塞咗，佢帮我做咗搭桥手术。咁呢三年嚟情况系点样啊？就喺半个月之前，我喺片场开工，个心口忽然之间好痛，痛到要即刻入医院。余小姐，唔好心急，你慢慢讲。今次医生诊断系点样啊？佢话我心肌梗塞，而且恶化得好严重，需要尽快做心脏移植手术，先可以保住条命。余小姐，你仲可唔可以继续啊？去睇佢，做戏咁做，衰人。心胸肺科嘅主管医生亲自为余小姐做咗检查，结果发现咧，余小姐嘅心脏肌肉有大范围嘅坏死。如果唔做回心手术嘅话，余小姐嘅生命咧只剩翻三个月。其实马女士同余小姐佢哋两个人一样，佢哋生命咧都系倒数紧嘅。根据院方佢嘅报告，好客观嘅话俾我哋听，余小姐嘅病情咧。比马女士严重好多，所以院方咧就将姚小姐作为优先处理，绝对系合情合法嘅。分配审员好似好拜佢咁啊！睇下个报点。新年嗰个你去边啊？快啲听电话啦！
成之一。辩方再冇问题。咁嗰边冇料到啊！律师，你可以开始提问。我敲住你话咩？呢啲就算行动如何啊？咁点啊？控方考口才啊！吓，阿公啊，叶敏小姐，请问三年前你接受心脏搭桥手术之后，有冇定期入医院再接受身体检查咧？应该做过两三次。哦。咁如果兩次嘅話，即係年半啊做一次；而三次嘅話，即係一年做一次。咁對一個啱啱做完心臟手術嘅人嚟講，都好合理嘅。咁如果我話證人你記錯咗咧，嗱，控方手上咧就有一份保險公司嘅資料，入邊就係你三年之前做完手術之後每一次身體檢查嘅索償記錄。而呢三年入邊總共係八次，即係話證人每四個半月咧就做一次身體檢查。可能證人你住醫院住得太耐，記得唔係咁清楚，又或者好似嗰啲娛樂圈嘅傳聞所講，你係做其他手術，而身體檢查只係名目。犯罪，法官閣下，何方律師所講嘅同本案無關。法官閣下係絕對有關嘅，因為控方喺揾證人病歷嘅時候遇到好大嘅困難，事關證人不時離開香港，向外公佈就話佢去美國嗰度進修。但實際上，我哋發現原來佢係去咗日本同埋韓國，而翻到嚟香港之後，佢嘅外形同容貌都有咗唔少嘅改變。所以為咗證人佢嘅醫療狀況得到充分嘅評估，控方要求證人呈上佢所有嘅醫療報告，包括呢幾年入邊佢喺公開場合嘅錄影同埋照片。盲盒仔仔，你好狡猾啊！你覺得對家律師聽唔到咩？目前有很多醫療案例都證明整容手術是會對病人的人身安全帶來風險的，而這些接受整容手術的病人，又或者我們應該稱呼他做客戶，而這些客戶他們都需要定期跟進或者再接受手術的，而毫無透明度的醫療記錄就會令到病人的病情更加難以判斷。反對，法官閣下，反對控方要呈上無關的病歷，很明顯他是想拖延時間，如果他的邏輯是成立的話，咁岂不是馬女士從出世到今日嘅病歷都要呈堂？本席同意，反對有效。控方律師，你唔好再喺度東拉西扯啦。證人，咁請問你認唔認識超天凡集團嘅郭一凡先生？認識。咁你同佢有咩關係咧？反對，法官閣下，控方再一次問埋同本案無關嘅問題。根據每一年的醫院年報，每一年郭一凡先生都會向醫院捐贈5000萬。我想提醒陪審員，柯博院院長就正正是器官移植委員會的主席。咁如果有人要求委員會在器官輪候名冊上面作出調動的話，咁係有很大的誘因。反對，法官閣下，控方打算係提問證人呢，因為佢自己作證啊。反對有效。我只是求證一個每年會捐5000萬給醫院的富商和一個患有心肌梗塞的女明星之間的關係，至少現在這一刻我們知道這個富商是投資給這個女明星去拍戲，但是是否有足夠的動機去搶走我當時的心呢？反對，反對控方提出失實的指控。反對有效。控方律師，請你提名的時候注意你的措辭，這次是我對你最後警告。怎算啊？我問律師下下都俾佢反對曬。I'm ready， 考全啊！法官閣下，控方有一份新證據未嚟得切呈堂，我想申請暫時休庭，等證人下一堂繼續出庭作供。反對，法官閣下，控方律師喺度拖延時間，對證人咧好唔公平。法庭咧都應該重視下姚敏小姐嘅健康情況。馬律師，睇翻你之前詢問嘅問題，本席難以接受你嘅要求。你嗰啲係咩證據啊？請問你係咩新證據啊？咩證據都唔講，
捉咗邱婷。法官閣下，我有新證據。點啊？你？先生，你點啊？唔係唔舒服。點啊？先生，你冇事嘛？喂，先生，先生你去邊啊？喂，先生。喂，先生，你做咩啊？先生。可以證明到，姚敏佢根本就係喺度做戲。入边潜紧水嘅人系咪你本人啊？系。根据心脏科医生嘅诊断，姚小姐心肌梗塞嘅情况系所有加重心肺负担嘅运动都唔应该做，而潜水更加系高危之中嘅高危，因为水压系会直接影响到心肺功能。请问呢段片你系几时拍嘅咧？我唔记得。系喺3个月之前喺菲律宾附近嘅一个潜水圣地白流 Milkyway 嗰度拍嘅。唔该晒。即入院前2个礼拜，一个心肌梗塞到就嚟要换心嘅人，点解可以做啲咁高危嘅运动咧？仿佛似是欢乐，仿佛也是冷漠。谁爱你，谁护你，似是明白，谁可将明天的一切预告？是否是甜是真，骤然是假，始终都幻变。一切如何辨证，怎对应？世事何曾是绝？